係小燕姐姐啊，啱先我就問你有冇白蛋白咯，白蛋白有冇活動啊？白蛋白咧350蚊咧係6盒。阿梁仔啊，100幾多係？你幫我打字出嚟啊！100幾多係100幾多啊？一份嘅白蛋白幾錢啊？你要50盒有冇優惠啊？冇啊！呢個 summer 冇啊，係184蚊啊！一份係184蚊，兩份咧優惠15蚊。你可以試下，你飲過我哋嘅白蛋白，你覺得好唔好啊？我啊，係啊。好啊，即係我之前飲過，依家咧唔知係咪轉貴啊？我老豆又有啲流鼻涕啊，又有咳啊，唔知係咪過敏性鼻炎咯？我同你講，我經常係咁樣嘅。係啊，就係咁咯。我經常噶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真係嘅。呢個白蛋白咧，佢184蚊，真係好。叫佢去睇醫生噶啦，佢又唔肯去咯喎，又話你信我啦，姐姐，你信我啦。如果你買個好嘅，你買2盒啦，2盒嘅平18蚊啊，唔係平幾多啊，係平18蚊啊，350蚊。我想問下，184蚊加184蚊，梗係幾多？我計下。140加184， 368蚊減去350蚊，平18蚊，平18蚊。你買2份啦，因為咧佢庫存唔多噶啦，我都好耐冇買過呢個白蛋白啦，好耐啦，幾日冇買過啦。因為轉季咧，好多人買呢個白蛋白嘅，你只要飲佢2份，你後邊嘅你一開始你飲佢2個月1日啊，你覺得送乜嘢好啊？你要個蟲草嘅，你話俾我知，我能力送嘅我就送唔到嘅就冇辦法啦。嗱，我同你講。可以啊 ，Moon 兩歲嘅 B B 避乜嘢可以？唔可以，唔好意思，唔可以啊，唔建議你啊，2歲嘅，佢要3歲以上先至可以買啊。阿梁仔，你幫我睇下有幾多份庫存？佢剩翻29份庫存啊，姐姐吓，剩翻29份庫存，你有需要嘅你試下。好，我即係買2盒翻去俾我老豆試下。仲有咧，小燕姐姐。今日臘腸係咪有活動啊？臘腸我都講咗啦，嗱，你等下我先喎，你乜嘢送茶葉？呢個一萃隨心，你講乜嘢？你講嘅係咪蟲草？